我之前咧喺香港返到印尼之後咧，去鋪頭啊，即係細細間嘅鋪頭啊，我買嗰啲化妝品啊，買化妝品嗰陣時咧，好多嘢要學啊。首先我哋預備下錢先啦，即係唔係全部嗰啲錢喺銀行嗰啲咧攞晒出嚟，跟住你做生意唔係咁樣啊，做生意咧唔簡單啊，要好多嘢要諗，要好多嘢要考慮下，唔好亂，即係唔係可以求求其做咁樣咧，去一個咁鋪頭，跟住咧又買嘢，跟住咧賣，即係賣俾人啦，賣唔到。我哋唔識點做，咁樣咧後尾好慘噶啦。所以咧，做生意嗰陣時咧，乜都係我自己做嘅，即係嗰啲買嗰啲嘢咧，化妝品嗰個咧喺邊度買咧，我自己嚟嘅，我自己喺嗰度買，我自己買俾人哋，即係我自己做啊。我寄嗰啲嘢咧，俾人咁樣咧，如果有人買咧，我寄嗰啲嘢咧，我都係我自己包嘅，即係我要買嗰度咧，我都係我自己做嘅。細細間嘅，我自己嚟嘅。咁我係一個女人嘅，冇老公，我淨係一個 BB。我 BB 之前咧好細細個噶，所以咧我寄嘢嗰陣時咧，自己揸嗰啲電單車啊，我孭住佢啊，喺我背脊嗰度咧，佢嗰陣時係1歲嘅。咁我未住佢咧，同埋我練下嗰啲嘢咧，我擺喺電單車嗰度咧，我送俾人啊。之前咧我都覺得咧都辛苦少少嘅，但係又好開心啊嘛。因為咧一個女人咧，即係冇老公噶啦，自己做生意，自己咩都有得自己做得到咁樣，即係有做得到照顧個我 BB，又做得到自己賺錢，自己。儲錢，即係自己又返工，自己又買嘢俾人，又儲錢少少，我又可以俾我小朋友，我俾我 BB，佢個需要啊，即係買奶粉啊，買玩具啊，去邊度玩啊，開心啊，咁樣啊嘛，即係我自己覺得都好開心啊，我冇感覺辛苦啊，咁樣，所以咧，我係印尼之前咧去做生意都幾好啊，咁樣，咁。好多嘢要學啊！我之前返到印尼咧，我好多年喺香港嘛，有啲嗰啲鄉下嗰個，我嘅隔離鄉下嗰個咧，佢個名咧我唔知啊，我喺邊度啊？即係我已經去香港咧，差唔多20歲嘛，返到之後咧30幾歲啦，即係我唔係好熟噶嗰啲地方啊，所以咧問好多人，去做生意咧好多嘢要學啊，要預備心咧要預備好好啊，咁樣咯。